大家好，我係卑卑啦。咁今次咧係要更新我呢個限制模式隊。係啦，咁其實就係得呢個改咗嘅啫。咁啊，流星天馬換咗軸心就 TH170。咁之前有人話 A230個玩下好勁嘅，不過我覺得佢太高啦。咁啊，試完之後咧，發覺原來170嘅高度係啱啱好。咁測試嘅片段咧，我會擺喺最後。首先係隕石魔龍，好，咁就2分。係啊。咁就完啦。好，跟住到獅王。爆神獅王呢一個配置咧，都係好棘手嘅。好，完，多謝收睇。